小蜜蜂代表勤力，如果你加咗喺太陽花上邊呢，就更加有生命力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mazing Grace 奇恩織鈎教室嘅 Grace。今次呢，想教大家呢鈎一隻小蜜蜂，咁你可以呢愛嚟做鈎花啦，或者呢鎖匙扣送俾人一個好特別嘅禮物嚟嘅。我哋即刻開始啦。首先呢，我哋呢就打個圈先。跟住呢，喺中間掹一條線上嚟，咁呢，就將個鈎針擺落去，鎖實佢，掹時打一條都得噶啦。好啦，跟住呢，我哋就又係咁啦。呢個掌心攞住條冷，喺個食指翹住，跟住手指公同埋中指撳住。好啦，跟住呢，由內至外咁勾過去呢個鎖針1、2、3，我哋呢勾3針鎖針就夠啦。好啦，跟住呢就喺第一嗰個嗱，斜斜地穿過去先，跟住呢條線擺喺後邊，捉住呢啲鎖針，翹一翹拉過去，呢個呢就叫做引拔。好啦，跟住呢，嗱，我哋呢就要一個鎖針啦，跟住呢就喺中間，喺個圈個大窿中間篤落去勾4針。咁短針係點呢？篤落去勾上嚟，翹一翹拉過2條。好啦，1針、2針、3針、4針。好啦，跟住呢，我哋呢就擺一條線先，唔同顏色嘅線，表示呢到咗呢度係要尾啦，結尾啦。好啦，擺一條線先，嗱，擺條線喺中間先。咁呢，我哋呢就要 join 埋佢嘅。咁點 join 啊？係嗱，我哋4針啦，咁我倒數返4個窿咯喎。嗱，第一個窿。第2、第3、第4，咁喺呢度啦，第4個窿嗰度啦，係啦，嗱，1、2、3、4，咁呢就2條線一穿過去，好啦，我哋就引拔啦，翹啦，一拉，再拉埋呢條線，係啦，嗱，呢度呢表示呢做咗引拔。同埋表示呢第一個圈啦，好啦，跟住呢一個鎖針上啦。嗱，我哋呢要反翻轉出嚟喎，呢度先係正面嚟噶。好啦，跟住呢我哋要加針啦，就呢一個窿要勾2針，1針、2針，咁呢依家呢有4個窿，我哋就要勾8針啦。勾完8針呢，我哋呢就有一條線呢係唔使勾嘅，跟住呢就到呢度，嗱，呢條線唔使勾嘅，呢度白色呢度，呢條線攝住嗰度，唔好勾上去，跟住呢喺第3個位呢度，咁呢我哋就 join 埋佢啦，又係咁啦，翹一翹拉過嚟，就叫引拔啦。咁我哋呢就擺翻呢條線上嚟咯喎，間呢就會睇到啦，係啦，擺面啦。好啦，跟住呢一行呢，我哋呢就唔使再係加針噶啦，就1針勾翻1針就得噶啦，1針、2針，即係8針啦呢行。完8針呢，我哋就將呢條線擺翻上嚟咯喎，即係擺上擺落，表示呢到啦。跟住呢，就又喺呢一針呢條線引拔，嗰條線唔係呢條線，頭先個鎖針唔係。好啦，呢度咁呢，再勾多一行，呢度做個引拔先。我哋呢就要轉顏色嘅，勾咗2行唔使加針啦，就轉顏色，轉一隻黑色落去嘅。咁呢，
我哋就喺最後嗰個引拔位，嗱，呢個位啊，篤咗上去第3個位嗰度，引拔位轉顏色啦，轉翻呢隻。咁呢條黃色咧，我哋就要拉實啲喎，係啊，拉實啲佢啊，咁先夠靚嘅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咧又用新嗰條冷黑色冷，再繼續勾啦。呢度咧就係咁啦，唔使加減，勾2行。咁勾咗2行之後咧，我哋又喺個引拔嗰個位，咁咧又轉翻黃色咯喎。好啦，跟住咧一個鎖針，又係咁啦，勾8針啦，勾2行啦。好嗱，呢次咧我哋唔使嗰個黃色啦，所以咧我哋可以咧將佢引拔翻，索住佢，剪咗佢啦，喺長啲嗰度剪，咁咧可以索實黃色啦。咁呢個黃色索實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入啲棉花落去啦，再勾多行黑色就減針啦。好啦，又係點咧？引拔啦，跟住咧喺自己嗰度啦，勾一針上嚟先，跟住再喺隔離勾一針，係啦。嗱，當你個勾針有3條線咧，就可以翹一翹過晒佢啦。咁咧就變咗2合1嘅啦。嗱，勾咗一針，再喺隔離勾一針，係啦，跟住3條線咧先至一齊過。咁最尾引拔完咧，咁我哋就可以掹高佢穿。好啦，最後咧就將佢穿咗落去呢度啦，啲黑色嘅地方啦，收咗呢條黑色嘅線頭咯，可以剪咗佢啦，長一細度。好啦，就形成呢個蜜蜂嘅身體咯喎。咁而家我哋咧就勾對翼仔啦，又係咁啦，翹個圈，索住佢先。呢個辦法容易處理啊。好，跟住咧又係咁啦，勾3個鎖針。呢度咧勾個長針先，長針點㗎？翹一翹，篤翻落去第一針嗰個碌位嗰度，掹上嚟。跟住咧翹一翹，過2條線先，再翹一翹過埋。好啦，跟住咧就勾個長長針咯喎，1、2，翹2翹啦，勾上條冷嚟啦，過2條線先，第2次過2條線，第3次過埋佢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就2個鎖針啦，咁咧夾翻落去先，中間呢度呢個位，係啦，嗱，俾一個短針佢啊，跟住咧有2個鎖針啦，又係咁啦，長長針先，嗱，翹2翹嘅長長針，又係喺呢個位，同一個位，過2針，第2次過2條線，第3次，好啦，跟住一個長針啦。翹一翹嘅長針，我喺嗰個窿翹一條，過2條線，再講我哋俾翻3鎖針佢，1、2、3，3鎖針，好啦，就喺呢度完結啦。我哋點亂咧？咁我哋咧首先落去撩上嚟先。係啦，佢個隻翼仔穿過嚟，係咯，喺佢個翼底呢度過，跟住呢邊又係咁啦，咁即係個底嗰度就固定佢，整靚佢啲線咧收翻入去，係啦，好佢啦。嗱，呢度咧稍為可以跨過去啦。嗱，側邊睇唔到有條線打出嚟嘅，咁就為之靚啦。咁我哋就再黐埋隻眼仔
連埋個嘴仔咁就 OK 噶啦。哇，好快咧就大功告成咯喎！嗱，你可以咧用唔同嘅冷，粗少少咧，你就可以大隻啲，嚟做襟花啦。嗱，喺呢度咧連一個呢啲襟花嘅扣，咁就可以夾上去啦。男士都好適合嘅，或者襯啲好特別嘅衫。咁如果你細細地咧，就可以愛嚟做鎖匙扣啦。咁如果你喜歡我頻道咧，請你訂閱啦，撳埋隔離灰色嘅鐘仔，咁有新片咧，你就會收到通知㗎啦。咁或者上我網站買材料包試下啦，多謝大家。